Anson 啊，今日想同我哋分享乜嘢書啊？就係呢本啦，叫做小雞過生日，個作者就係工藤紀子。好啊，咁不如一齊睇下。好啊，小雞過生日，今日咧似乎係一個大日子喎。雞媽媽帶咗5隻小雞雞嚟到呢間蛋糕店。咦，媽咪，蛋糕店喎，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咯。小雞媽媽不經意咁樣講：好啊，我哋入去睇下啦。歡迎光臨，雞媽媽就回應啦：你好啊，好耐冇見啦！吱吱吱吱吱吱，小雞雞一入到嚟嘅時候，好開心啊，好香啊！有啲乜嘢先？哇！呢度林林總總嘅產品，有啲乜嘢啊？有糖果啦，有蛋糕啦。呢個度我最中意嗰個。哇！你中意嘅蛋糕，呢個係咩蛋糕嚟嘅？士多啤梨王牌啊，似。哇！王牌啊！士多啤梨忌廉蛋糕係 Anson 嘅至愛，係咪啊？唔知小朋友最中意邊種蛋糕咧？哇！真係花多眼亂啊！哇！接接接接，睇起上嚟全部都好好味喎，買晒唔切得唔得咧？媽咪通常都會叫我揀一個，叫邊隻好咧？陰陰。哇！除咗蛋糕之外，原來仲有啲乜嘢啊？第二層有曲奇餅啦，仲有糖啦，同埋夾心餅。冇錯啊！哇！呢啲好似係類似蝴蝶酥嘅產品喎，非常好味。咦？隔離仲有啲乜嘢啊？雪糕啊！哇！小雞雞原來鍾情一樣產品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布丁啊！布丁啊，冇錯啊！原來佢哋睇見啲布丁真係覺得哇，好好味啊！Anson 啊，你見到一啲好好味嘅食物嘅時候，你會唔會流口水㗎？會啊！我肚餓嗰陣時，仲流口水都流喺張床上面啦。哎呀，發現咗你嘅秘密啊！小雞雞都一樣，睇到流晒口水啊！雞媽媽，好高興又再見到你啊！呢個就係你之前訂嘅蛋糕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嚇！原來媽媽已經一早訂咗蛋糕㗎啦，我哋仲以為可以嚟到自己揀添。5隻雞寶寶一路行路一路埋怨，我哋想自己揀啊！明明布丁好味啲，真係討厭啦！雞媽媽冇出聲。好啦好啦，今日爸爸會早啲返屋企，我哋都返去啦。同一時間，原來爸爸分頭行事，早咗放工啊！咦，佢孭住個公事包，佢會去邊度咧？覺得佢返屋企啊！返屋企啊，睇下先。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嗰個去超市嗰個咧？記得啊，牛大叔。牛大叔嗰個。哇！喺度度都見到牛大叔經過嘅喎。牛大叔真係忙啦，可能又送牛奶去超級市場嘅未啊？誒，其實爸爸去咗邊度啊？買玩具嘅地方啊！哦，冇錯啊，玩具店啊！原來呢間玩具店係喺佢哋嘅城市裏面數一數二好大間㗎，裏面真係有好多產品嘅種類。入到去嘅時候，已經原來有好多顧客，好多爸爸媽媽同埋小朋友啊！全部都喺度玩緊啊！全部都喺度玩緊啊！爸爸入到嚟嘅時候，哇！一路行一路欣賞，
一路見到啲小朋友喺度玩得好開心啊！呢個呢隻熊貓，哇，熊貓啊！我都見過呢個玩具啊，嗰個有個公仔會彈出嚟咧，嚇親你嘅。哇！呢度真係好多玩具啊！爸爸話：你估爸爸嚟玩具店做乜嘢咧？可能佢都係攞之前訂咗嘅嘢啦。可能係喎。爸爸一路行一路行，就嚟接近收銀處啦。去到收銀處嘅附近，原來小熊店員喺遠處已經望到雞先生啦。佢好快咁樣去貨倉攞咗盒好大嘅玩具出嚟，然後就同雞先生講啦：雞先生，我等咗你好耐啦。你之前訂嘅禮物，我已經幫你包好咗，綁咗一個好靚嘅蝴蝶結，希望你哋嘅小朋友鍾意啦。爸爸返到嚟屋企嘅時候，雞媽媽就話啦：齊人啦，我哋開始啦。究竟係咩事呢？我哋首先將屋裡面嘅燈熄咗先，跟住媽媽打開個盒，係生日蛋糕啊！有 Anson 好鍾意嘅草莓喎，仲有咧，小朋友好多小朋友都鍾意朱古力㗎，仲有5支蠟燭喎，唔通俾小雞雞一人1支嘅？好，爸爸咧首先將5支蠟燭都點着咗，然後開始做啲乜嘢啊？即係唱生日歌啦！冇錯啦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雞寶寶，祝你哋生日快樂啊！而家我哋吹蠟燭，許完願先喎。我希望，我又希望。大家許完願之後，我哋就話啦，準備3、2、1，生日快樂啊，寶寶！咦？呢個係媽媽特製嘅巨無霸布丁啊！哇！巨無霸布丁，原來媽媽唔係唔買俾我哋食，原來係自製咗巨型布丁啊！萬歲！好嘢，多謝爸爸媽媽。咁其實咧，頭先嗰個布丁咪唔應該買啊？頭先嗰個好細啊，呢個係超級巨無霸，所以原來咧媽咪都知道5隻小雞雞鍾意啲乜嘢嘅，所以一早已經準備好啦。除咗巨無霸布丁之外，仲有我哋頭先買嘅蛋糕啦，仲有佢哋最鍾意嘅三文治啦，仲有好健康嘅沙律添啊！呢個時候，爸爸就攞啲神秘禮物出嚟啦。小雞雞，生日快樂啊！呢份係俾你哋嘅生日禮物，打開嚟睇下。哇！多謝爸爸。哇！原來係望遠鏡啊！我哋上次行玩具店已經好想要呢個望遠鏡㗎啦。終於願望成真，原來爸爸媽媽一路都有觀察我哋，知道我哋鍾意啲乜嘢㗎。多謝爸爸，多謝媽媽，我哋會努力長大㗎啦。
哇，好似一個大食會一樣，真係幸福啦！到夜晚嘅時候，正係可以攞望遠鏡出嚟睇星星。第一次試玩呢個玩具，好厲害啊！可以望到好遠嘅星星，我哋數到好多粒啊！爸爸就攞住個星座盤，逐粒星同我哋研究，過咗一個好愉快嘅晚上。爸爸媽媽都同我哋講：你哋要健康咁長大啊！雞寶寶就係咁樣過咗快樂嘅一日啦。我哋選擇咗今日去分享小雞過生日呢個故事，原因係今日亦都係我哋 Anson 生日嘅正日啊！3月17號，我祝 Anson 同埋所有小朋友可以快樂健康成長。咦？點解嗰度會有個教你特製布丁嘅食譜咧？係喎，好似講得似模似樣喎。不如我哋揾一日試下整咯。好啊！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拜拜拜。